係一個古老嘅小鎮，有個每日都會去溪邊幫主人挑水返嚟嘅挑水佬。佢有2個大木桶，用扁擔挑住，左邊嗰個木桶完美無瑕，一滴水都唔會漏。右邊嗰個木桶呢，就有條由桶邊伸延到桶底嘅細細裂縫。每日嘅路程都係一樣嘅，挑水佬喺溪邊裝滿水，開始行嗰段長長嘅上坡路。完美嗰個桶成日都可以將滿滿嘅水送到主人屋企，仲會俾人讚賞。至於嗰隻有裂縫嘅桶，無論挑水佬點裝得滿，返到屋企都剩返可憐嘅半桶水。8年過嚟，裂桶心入面充滿咗好大嘅自卑同埋愧疚。有一日黃昏，喺挑水返屋企嘅路上，佢終於忍唔住開口，聲音充滿歉意咁講：主人啊，請你原諒我，因為我有缺陷。呢8年嚟，你每日都白白咁辛苦，你付出咗雙倍嘅勞力，但只係睇到一半嘅回報。挑水夫停低嘅腳步，放低嘅扁擔，佢哋嘅反而用咗粗糙又溫暖嘅手，輕輕咁摸住裂桶斑駁嘅表面，係溫柔嘅同裂桶講：你覺得自己嘅價值係咪？但我想你睇下我哋行過嘅路。挑水夫指住路邊，裂桶驚訝咁發現佢一幕奇景。喺挑水夫行路嘅右邊，即係裂桶嗰邊，竟然開滿咗各式各樣、色彩繽紛嘅野花，喺花爭妍鬥麗，令呢條本來荒涼嘅小路添嘅無限生氣同色彩。而左邊完美木桶嗰邊呢，就淨係得貧瘠嘅塵土同雜草。挑水夫笑咁笑，語氣充滿慈愛，因為我知道你有缺陷，所以呢8年嚟，我特登喺呢條路喺右邊撒咗花種，每日挑水嘅時候，就係你一滴一滴漏出嚟嘅水，灌溉咗呢啲花。主人每日都可以有靚花擺咗餐具，而我哋每日行嘅路都充滿咗花香。裂桶裏築喺條堤，陽光灑落喺渠身上，經歷咗風霜喺裂縫上面，渠突然明白，原來自己唔係一無是處。雖然渠做唔到完美，但渠嘅不完美反而滋養咗另一片風景。自我接納 self-acceptance 唔係自我感覺良好，亦都唔係假裝自己嘅缺陷，而係認清自己有局限，並且接受呢個事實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嗰個有裂縫嘅木桶，我哋成日都執着去修補自己嘅缺陷，渴望達到完美無瑕嘅境界。但真正嘅幸福其實係要轉變睇法。你極力想遮掩嗰條裂縫，其實正正就係你獨特價值嘅來源。當你唔再因為自卑而收埋自己，唔再執着去修補裂縫，你就會發現缺陷其實就係光滲入咗嘅地方，佢令你活得更加真實，更加有溫度，仲會喺無意之間滋養咗你生命周圍嘅人同世界。